Owen，Hi Avis，Hi everyone。今日唔好意思，我嚟唔到公司，因為咧有啲感冒，又唔想出嚟傳染大家啦。咁亦都唔想係做唔到呢個 sharing 嘅。咁我把聲同平時有少少唔一樣，但係希望今日仍然可以喺個線上運用今日嘅互聯網啊 Zoom 嘅power 咧，能夠同大家分享到我今日要分享嘅內容㗎。咁我而家去 share 下我今日同大家要分享嘅內容啦。OK。咁我相信咧，而家咧大家又睇到我個畫面㗎啦。咁今日呢個做法咧，見到我好似企喺旁邊嗰度咁樣啦。頭先我相信公司大家同大家分享過嘅嘢咧，係好多係講緊有啲咩嘅各位好成績嘅同事攞到啲 achievement，攞到啲成就啦，係做到黃金啊，做到 founders 啊，做到創辦人啊。咁亦都係最近呢一次咧，我哋去美國咧，就見到美國年會入邊有好多好多嘅，今年好似多咗千幾個silver 出嚟啊！咁我哋希望咧，我哋香港咧，響跟住嗰3個月入邊咧，能夠創造多幾個 silver、幾個黃金、幾個創辦人，甚至乎幾多個白金或者鑽石嘅。咁大家講嘅咧都係頭先所睇到嘅呢個結果。咁嘅結果入邊咧就係包括啲咩嘢咧？其實結果咧係來自我哋嘅 behavior 㗎。咁有3樣嘢咧都影響我哋嘅結果嘅喎。呢3樣嘢咧都可以話係思想或者行為啦。邊一樣嘢影響最大？邊一樣嘢影響最少咧？咁我想同大家喺呢度分享下，影響得最大嘅會唔會係方法或者係策略咧？好多時候我哋嚟學公司嘅某啲嘅講法啊、產品嘅用途啊等等等嘅嘢咧，或者啲科學啊，即係甚至乎嘅銷售技巧咧，呢啲都係方法或者技術嘅。但係呢個係咪影響我哋結果嘅最重要嘅一個環節咧？又或者我哋嘅自己同自己講嗰番説話，我哋入邊講緊嘅故事啊，我哋講緊嗰個即係 story，自己同自己內心嘅對話，就算冇講出嚟嘅話咧，亦都係可以話係一個即係最重要嘅影響力嘅。如果你話，誒實得嘅啊，譬如公司推出咗一樣嘢，或者係點樣能夠攞到$500嘅，實得嘅。但係你話，誒好難嘅，呢個係入邊嘅故事嘅。或者我呢個月可以簽到10個人嘅，你話，咦應該得嘅。就係話係冇乜可能嘅，另外2種唔同故事。仲有第三樣嘢有可能係影響個結果嘅喎。頭先你呢2樣，你諗下邊樣係最重要，或者邊樣係相繼地冇咁重要？第三樣嘢係咩咧？第三樣就係我哋嘅狀態，我哋嘅活力。嗱，今日我病病地啊，雖然我唔能夠揸車出嚟，或者我唔想出到嚟係又咳又打乞嗤嘅話，影響到大家咧。但係我而家對住個鏡頭咧，我相信我狀態都應該係唔錯嘅，或者我需要飲翻杯茶啦嚇，飲翻杯呢個香蜂草茶嚟嘅，對把聲可能好啲嘅。呢3樣嘢邊樣係最有影響？我哋有冇結果，或者邊樣係最冇影響，或者係最少影響咧？大家討論下，問下隔離嗰個人啊，X、Y、Z 呢3樣嘢，邊一樣嘢影響多啲？邊一樣嘢影響最少咧？其實有答案嘅，我相信你哋討論咗啦。答案係乜嘢咧？幾多人覺得係 X？幾多人覺得係 Y？幾多人覺得係 Z 咧？呢度有答案啦。呢度唔係我嘅答案，呢度係啲專家。我花咗好多時間、好多嘅金錢咧，去外國咧去學咗好多好多呢啲嘅 personal leadership 啊，個人領袖力翻到嚟咧，發覺咧3樣嘢影響得最少嘅咧，原來係技術啦，或者我哋嘅方法啊，或者策略，反而影響得最多嘅咧，一係就係策略，一係就係 story。3樣嘢咧，我覺得咧，如果係我個即係我個 state，我個狀態，或者即係唔係好好，但係因為呢度個 story，我覺得今日呢個好重要嘅，影響成個國家嘅，或者影響好多老人家嘅，或者影響我個仔、我個女、我個孫嘅。咁樣咧，無論我今日係病緊，或者我今日要同大家講嘢嘅，無論我今日係感冒緊嘅話咧，我仍然覺得咧呢度 story 覺得係一定要講嘅，一定而且要講得好嘅。咁我咪盡可能係話，即係做好啲嘅 keynote PowerPoint 啊，響適當時間，希望能夠講得切去俾到阿 Stephen 或者 Avis 佢哋可以 show 到俾大家睇狀態。咩影響我哋嘅狀態咧？Story 當然影響啦，係嘛？但係有幾可能係幾 often 你係 at your best 嘅咧？你有幾慣常係最佳狀態，或者普通狀態，或者唔係幾好狀態咧？咁大家要睇下咧，你而家究竟望下你左手邊嗰個人，望下你右手邊嗰個人，睇下邊個好狀態啲，左手邊嗰個好狀態啲，定係右手邊嗰個好狀態啲？俾個好狀態嘅樣佢睇下，或者你係坐得直啲啊，
個人係即係擴展一下，或者唔好捲埋一齊啊。咁呢個係絕對影響狀態嘅。狀態係受咩影響嘅咧？頭先我講過 story 影響嘅，個 story 就話你個 focus 喺邊度。你呢度諗緊你個 focus 喺邊度，亦都係 story 嘅一種。你呢度諗緊呢件事有冇意義，亦都係 story 嘅一種。你呢度諗緊咧就係話你用緊咩語言？唉，係即係諧聲諧氣嘅話，哀聲哀氣嘅話，又或者係最好狀態嘅嚇，你個聲線係夠雄壯嘅，你講嘢嘅速度係比較快嘅嚇，或者你眼神係望住對方嘅，一樣影響狀態。我哋做 Terra 有啲咩嘢係影響狀態嘅咧？有邊種精油係影響狀態嘅？你諗下，問你隔離嗰人，究竟係薄荷啊，抑或係即係 Superman 啦，抑或係 Lavender，抑或係 Frankincense，抑或係咩咧？大家講一樣嘢出嚟嚇，話俾隔離嗰人聽，乜嘢精油係最影響你嘅狀態咧？呢種精油係最影響我狀態，叫做 Tool，其實係我自己連上去嘅名。係任何一種精油咧，有佢特別嘅功能嘅。大家想去呢個即係叫做香芋精油啊，或者想去我哋美國嘅嗰個DMK 嗰度咧，你會見到好多嘅工具俾你睇到嘅，影響我哋嘅狀態，影響我哋身體，影響我健康，影響我嘅姿勢。哇！你咁樣嘅話，你就好狀態啦。你捲埋縮埋一齊嘅時候，哎呀，垂頭喪氣，你咪唔好狀態咯。狀態影響咩啊？狀態影響我哋嘅行為。行為係咩咧？行為其實影響習慣嘅，但係行為咧影響結果嘅。行為影響結果，咁如果你成個行為即係個習慣啊，好多行為都係習慣咗係咁，習慣係負面嘅，習慣係好慢動作嘅，習慣係猶豫不決嘅，咁變咗習慣咗係咁嘅行為，咪有啲麻麻地，甚至乎唔好嘅結果咯。但係而家咧，我哋除咗有頭先嗰啲嘅即係各種嘅精油咧，而家仲出咗呢一盒嘅新叫做 Foundational Wellness 啊。呢個入邊有咩咧？入邊有5滴嘅薄荷，係一片嘅即係 sachet 嘅包裝啦。有一粒E Omega，我喺後邊嗰度個銀幕嗰度遮住咗，攞唔到。咁仲有咧係乜嘢咧？就有一包嘅 DMK 唔係 DMK，係 VMG，我成日記住個 DMK，VMG Plus Vitamin Mineral 同埋 Green 仲有咧就係話有一粒嘅叫做Probiome。呢4樣嘢，如果你巧妙地運用嘅話咧，呢個咁嘅 sample kit 咧，呢個咁嘅 sample pack 咧係有 PV 嘅喎。所以咧，我希望大家咧，而家已經係我哋香港好幸運地咧，喺呢個 NFR 已經買到啦。喺 NFR 買到仲有 PV 嘅話咧，咁幾好咧。多啲用呢個工具嘅話咧，你會影響你嘅行為。咁係邊幾樣嘢影響咧？就係我哋嘅思維咧，我哋嘅 mindset 就係我頭先個 story 啦。mindset 包括埋你個 mind 入邊有幾多 knowledge 嘅，亦都有我哋嘅 skill set。skill 嗰陣我會講到有9種好需要有嘅 skill，喺嗰5個嘅 PIPES 嘅5種嘅活動或者行為入邊需要做嘅。咁但係最重要咧係我哋有冇工具，有冇好嘅 tool set。到 Terra 咧呢3樣嘢其實都好高分嘅，就係呢9種嘅好似個救生圈咁嘅 PIPES 咁嘅一個嘅system，係我哋嘅 empowered success。你有幾熟咧？你需要好熟嘅。而呢9種嘅我哋叫 connect、invite、introduce、educate、close， 即係呢度所講嘅連結、邀約、介紹、教育同埋去 close， 即係佢話收尾，其實係我哋簽單，係嘛？點樣埋尾咧？可以話我哋入會啦，然後咧第7個咧就係我哋嘅enrollment 啦我哋簽單咧，然後我哋 follow up，令我哋 connect 啦，咁把握同埋轉介紹。好啦，我講今日最重要嘅係講 habit， 因為我咁多年來咧。我最大嘅得着咧，呢度咧有幾本書我擺咗喺度，頭先擺咗喺度，睇而家擺咗邊度先擺咗呢度。呢度有2本書咧係非常非常重要嘅，跌咗落地下添。咁呢一本書咧，大家睇清楚。呢本書係我一本好厚，不過呢本好薄。Seven Habits of Highly Effective Network Marketing Professionals。呢本書係非常非常重要，因為點解咧？佢入邊講到咧係一個叫做 The best way to learn， 最好嘅學習嘅方法咧。The best way to learn is to prepare to teach。最好嘅學習方法咧，原來係準備你今日學咗嘅嘢嘅話咧，你去教別人。譬如你好多時候你哋同即係 Monica 老師啦、Yvonne 老師啦，或者係Connie 老師啊，或者係Agnes 我哋嘅marketing manager 啊，我哋公司嘅營養師啊，或者我哋好多好多嘅老師咧。佢哋嘅講課入邊咧，你學到嘢嘅。但係呢度入邊一個好重要嘅講法咧，你哋一定要睇呢本書。呢本書咧叫入邊所講呢個最重要嘅講法咧，叫 Three People Teaching。我係第一個人，佢教我係佢教咗我，然後我再去教另外一個人嘅話咧，咁呢個叫做 Three People Teaching。1、2、3，佢教咗我，我教翻佢。
所以呢度有三個問題嗱，我即係好重要喺紅色呢一頁咧，我好少睇書咧睇得咁重要前面嘅 privilege 呢度咧，佢講 application exercise 就係話咧，你今日學咗嘅嘢啊，你今日聽咗 Owen 佢哋所講嘅嘢 Ava 所講嘅嘢，我所講嘅嘢啊，或者頭先阿華章老師講嘅嘢嘅話咧，你會去學咗嘅嘢教翻邊一個咧？你學咗啲㗎，你諗住要教邊個？第一諗住教邊個？第二咧就係話咧。你要決定你幾時話俾佢聽，你想同佢分享或者想教佢呢樣嘢咧？你話佢聽啊，我打算下個禮拜一、禮拜二想同你去討論下或者分享下我琴日聽咗啊邊個所講嘅好大嘅，即係一個好大嘅學習，好好嘅學問咧。我想有啲嘢咧係同你分享，仲有個小禮物送俾你。你聽日得唔得閒？我過嚟揾你啊！咁講。第三樣嘢咧就係話咧，你幾時會過去啦？咁所以呢三樣咧 ，Whom will you teach？When will you share with this person your intention to teach him or teach her? When will you teach the material to this person? 你幾時先將呢樣學到嘅嘢，或者係呢樣新買到嘅嘢，或者係呢一樣係咁重要嘅嘢同我哋講咧？咁呢度有三個重要，我話 You are not your habits。如果你話習慣咗學咗嘅嘢係唔會同人講嘅，呢個亦都係一個習慣。或者你習慣咗學咗嘅嘢，喺48小時即刻揾到個人講，就算你揾唔到個人講都好啦。你對住塊鏡講又，你對住塊鏡講又得，你對住個小朋友講又得，你對住隻貓講又得，你對住狗講又得。最緊要係你講一次 ，prepare to teach。你自己錄起佢，好似我而家咁錄起佢都得嘅。仲有咧就係話咧 ，habits make or break you。佢能夠係令到你成功，亦都可以令到你咧係失敗嘅。好啦，頭先仲有一個 point 未講嘅。就話咧，習慣係我哋重複嘅行為，a pattern of behaviour。好啦，呢度咧係7個，即係 Seven Habits of Highly Effective People。我今日淨係想同大家講咧，其中3樣嘢嘅啫，因為講唔晒7樣，呢度7樣講晒㗎啦。就係第一樣嘢係咩咧？叫做係 be proactive，就係話主動積極。第二樣咧就係以終極為開始，以終點為開始。第三樣咧係 put first thing first。而呢3樣咧做到嘅話咧，就係你個人嘅成功啦。如果你再做埋4、5、6咧，咁你就可以咧。第4樣叫 think win-win， 第5樣嘢咧叫 seek first to understand then to be understood， 即係話知彼解己。第6樣嘢咧叫即係綜合嘅統合嘅綜效，其實即係 synergize， 1+1可以大過3，可以等於11咁大嘅，係嘛？即係大家係互相接納對方，大家互相借力對方。而第7樣嘢咧就叫不斷更新，叫 sharpen the saw。而我今日咧淨係想同大家講咧係第1、2、3同埋第7嘅啫，4、5、6我係冇機會同大家講，亦都唔夠時間同大家講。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我留翻我下一集啊，或者下一次同大家分享，或者你上去睇下啦。嗱，呢度咧我自己寫咗個 table 出嚟嘅，呢個 table 我寫出嚟咧，希望大家睇得到。Aware 有見聞，你要令到人哋知道有 doTERRA， 令到人知道有咁好嘅 CPTG 嘅精油。Curious 令佢覺得好奇，咦咩叫 CPG 啊？點解食得㗎？點解可以即係咁有功效㗎？你令佢有興趣知道更多，你令佢有興趣上堂，你令佢有興趣嚟參與嚇。佢係咦嚟咗參與啦，聽咗你嘅課程啦，無論線上線下都好啦。佢15、16想嚇買一啲，而佢終於咧就係買咗啲啦。咁1、2、3、4、5咧就係頭嗰5個 step，就話咧1、2、3、4、5。如果你唔做咗第1、第2、第3、第4、第5咧，第6係唔會出現嘅。就算1、2、3、4、5入邊有啲人佢即係唔接受你都好啦，6、7、8、9、10嘅話咧，都總係會有㗎。你見100個人總係有，即係你有100個名單，總係有45個人你約得到，總係有30個會出現喺面前。你睇點樣執翻歌甩咗個10幾個啦，係咪？有45個你見得到，有約得到，有30個出現喺你面前，你做到個 presentation， 你做到個演繹，講到你想講嘅嘢。有15個咧就係話有行動嘅，有3個咧就係話佢唔係買一次啦，佢會重複購買嘅。咁你如果話3個月有3個，咪即係個個月有1個咯。係1個禮拜有3個，或者1個月有12個，幾多先係你嘅 story 啊？It's up to you。我試過係自己1個月都簽咗10幾20個人，我試過係1個月我旗下有成800人咁多。咁但係如果話好似即係其他我哋嘅鑽石總裁等等等，佢哋1個月可能有幾千人入嚟。David 老師嘅話，可能佢日日都有1、2千人入嚟都未定。咁所以咧，喺呢度入邊有咁多個話題入邊咧，6、7、8、9、10咧，就係話佢試過一次嚇，佢試過就買咗少少啦。然後第6個 step 咧就話佢試過幾次啦，係嘛？佢繼續買多啲啦。然後佢有信心啦，成為會員，已經第7個 step 咯喎。所以咧要有耐性，但係要盡快完成1、2、3、4、5、6。咁咪有第7個咯。
你預100個人嘅話，就可能有20個第7個成為會員。然後咧第8你知㗎啦，LRP 125係咪有好多嘢送？然後咧日常生活都用到啦，開始轉化咗其他家庭生活，所有嘢都用埋啦，唔去超級市場買啦，唔去屈臣氏萬寧買啦，同你買啦，自己買啦，做咗會員啦，同埋咧就去第9 step 咧就係話係學習體驗啦，係偶爾有人問佢咧，佢開始分享。呢叫被動分享啊！冇人問佢，佢唔會分享噶。可能已經係第9 step，第10個 step 咧就係開始深信不疑。你叫佢唔講都唔得，你哋在座一定有啲人唔講都唔得，講到咧你初人哋咁講，你覺得人誇張，而家你用誇張過誇張都唔出奇，係咪？你問下隔離嗰個人，佢而家係咪仲誇張過以前？係嘛？佢已經係深信不疑啦。但係佢能唔能夠去到第11個、第12個咧？佢能唔能夠有一群？有30個人買緊2000點嘅話，唔係30個人買緊200點嘅話，咪有6000點咯，係咪？有30個人買緊100點都有3000點啦。咁所以咧，你要成為一個 elite 或者要成為一個premier 嘅話咧，我哋叫專著嘅話咧，其實都唔難嘅。但係最重要咧，要去到第12個 part 嘅話咧，佢能夠留下有3個組別有3000點嘅話，呢個其實如果你呢度足夠相信嘅話咧，係指日可待。究竟係乜嘢阻住我哋咧？我哋呢次嘅年會咧，我哋嘅老師咧係 Mel Robbins 話 ：It's you against you。佢話係你自己阻住你自己嘅啫。好多時候我哋係諗到嘅嘢，諗得太多嘅話唔敢做。我8年前買咗嗰本書叫做《The 5-Second Rule》，佢呢次咧喺美國大會咧已經咧係繼續同我哋講。其實我哋個團隊用咗3-4年、4-5年都有㗎啦。我哋每次嘅開會結尾都話5、4、3、2、1就係呢度5、4、3、2、1 Go。佢話5、4、3、2、1，我淨係話5、4、3、2、1 Shine。今年嘅年會就係 Shine。你能唔能夠5秒鐘之內你想做、你覺得做、你覺得自己應該做嘅話咧，就衝上去做，唔好諗咁多。唔好 overly prepare 而未曾開始，唔好準備得太多而係完全未曾踏出一步。你做10件事，可能有5件錯咗，都有5件啱；有8件錯咗，都有2件啱。點解唔喐咧？剩翻3個月，你可唔可以5、4、3、2、1就去揾佢，同佢分享頭先呢一盒咁好嘅我哋嘅一啲嘅 foundation wellness 嘅 package 啦，或者分享你手上嘅精油咧，或者分享好多樣嘢咧，呢個都可以分享㗎。我手上頭先仲喺美國咧，阿 Maple 送咗一條咁嘅橡筋俾我。呢個係咩啊 ？Deep Blue 呢個 Deep Blue 咧係我有幾條啊，佢送咗幾條俾我。我哋攞嚟即係做運動咁拉都得㗎嘛。其實係好多樣嘢咧。其實你搞到佢稍微有趣味性嘅話咧，其實好多嘢係可以做嘅。希望大家咧可以5、4、3、2、1就高啦。但係你話，咦？我介意人哋點睇我喎？佢哋可能拒絕喎，佢哋可能話去邊度有得買喎？去邊度好啲喎？地養好啲喎？我哋覺得慢喎。Let them say what they say. Let them do what they do. 你揾嗰啲講 yes 嘅，佢真係俾嘴臉你睇嘅話，由佢。如果100個人入邊，你有50個接受你嘅話，你已經係一面倒嘅 landslide 㗎啦。所以咧 ，let them， 佢第2本書就係 let them， 第1本書就係5、4、3、2、1。好啦，我希望大家咧能夠咧就話知道今日嘅成功咧係200%嘅。我哋公司咧其實咧樣樣都好㗎啦。你會睇得到咧，如果你自己100%，公司就係我哋係100%嘅 A 等嘅公司。所以咧，就算你60%都有60%嘅結果啊。但係如果你個朋友佢唔好彩揾到一間公司麻麻地嘅，佢得30%嘅啲公司嚇。咁就算你投入一個8%乘出去，都係得30%嘅啫。如果你自己係即係投入咗一半半嘅，得60%，其實得18%。所以咧，我下一頁嘅比較咧就係話，我哋如果我哋又係60% 嘅話，如果人哋我哋係投入60%都有60%，人哋投入60% 嘅話咧，其實得18%嘅。呢度咧呢個表俾大家睇下咧，究竟你自己係願意投入幾多個 percent 嘅話，有幾多 percent 嘅結果？如果咁乘落嚟嘅話，我哋係幾好公司都好啦，個行業啊或者個團隊啊，有邊幾個 variable 咧？你投入幾多？有幾多個 variable？你個團隊有幾好？有幾多個 variable？呢個 result 咧就係前邊幾樣嘢係影響出嚟嘅。個 result 出錯咗 S 嚇。咁變咗咧，希望大家去自己去打算，喺未來呢3個月、未來呢3年，你打算投入幾多？我就做咗15年啦。我同 Yvonne 咧，其實2個一齊做嘅話咧，2個加埋可能唔止100% 嘅。所以今日俾你大家最重要一樣嘢咧，係5、4、3、2、1 do it 因為咧 behavior 咧，人哋就話 be do have。其實咧我自己揀咧係叫 do be have。點解咧？
我哋 doTERRA do it do it do it 嚇，上面有一畫嘅就係個 halo 嚟嘅，就係嗰個光環嚟嘅。但係 do behave 咧 ，be 就個 being，have 就係你所擁有嘅嘢。do behave 咧就叫 do doTERRA 嘅 behavior，behave 就係 behave。你跟住 doTERRA 嘅 behavior 去做嘅話咧，你絕對冇錯噶啦，好嘛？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咁多啦，希望能夠咧你能夠接受我頭先所講嘅呢咁多樣嘢嚇。5、4、3、2、1就係你自己可以去影響即係別人去投入呢5個 step，然後咧跟埋呢即係7個 step 嘅話咧，咁就絕對可以啦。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希望你哋可以喺未來仲有差唔多80日到啦，可以去到今年嘅年尾，大家喺呢70幾日入邊咧，全力以赴5、4、3、2、1 do it 嚇，日日都係咁同自己做嘅話咧，你就一定有個 Merry Christmas。希望大家好掌握呢20幾日咧，你仲有機會做 founder， 你仲有機會做黃金，你仲有機會咧去攞到明年嘅好特別嘅公司為你準備嘅一切嘅好嘅嘢，好嗎？今日就講住咁多啦 ，Thank you so much，拜拜，準備我哋5、4、3、2、1 ，Go！Let's do it！Thank you。